Hello，各位大朋友、小朋友，大家好啊！又係我岑 Sir 啊！好啦，咁啊，終於嚟到第二個 Multi-Boot 安裝系統嘅教學啦。咁第二個 Multi-Boot 嘅系統呢，就係叫做 Berry Boot 啊。我諗佢攞翻呢個 Raspberry Pi 啊，嗰個 Berry 啦。咁啊，用呢個有咩好處呢？相對於之前介紹過 Noops 嗰個系統嚟講，咁呢個呢就係多一啲唔同功能嘅系統揀嘅。咁另外你仲有幾樣嘢呢，係事先你要準備嘅，就唔係淨係買張卡啊，買個盒裝住佢咁簡單。第一樣呢，就係你要安排好有一啲你所需要嘅線啦，包括 HDMI 線啦，我嚟駁你嘅電視啊，或者駁你個 mon 啦。咁如果你係駁咗 HDMI 線之後呢，其實已經聲音嗰方面呢，已經可以透過 HDMI 線呢係傳輸埋去你嘅電視啊，或者甚至你嘅音響系統嗰度。咁但係若果你想額外再有一啲電腦嘅喇叭嘅，例如你係駁住你電腦啲 mon 嘅，咁而你 mon 冇喇叭嘅，咁你另外就要諗辦法要令佢出聲啦。咁你可以用到呢藍牙喇叭，咁亦都因為呢佢卡上高呢係有一個 3.5mm 嘅插嘅。咁你可以透過呢個 3.5mm 咧，就係吉電腦喇叭嚟發聲。咁另外咧，你仲要準備一張 Class 10一張快嘅 microSD 卡，就係我嚟安裝系統用嘅。咁佢官方嘅建議咧係最少要16GB啦。若果你仲想玩埋一啲 game 啊咁樣咧，你要儲 game 咧，可能你就係要32GB或以上。咁準備好晒呢啲嘢咧，事不宜遲啦，我哋開始去睇點安裝系統。咁首先我哋要下載個系統啦。以下我所講需要下載嘢嘅呢啲網址呢，全部係喺下邊 YouTube 嘅說明部分嗰度呢係有噶啦。咁你可以唔需要抄直接打開嗰個說明部分 click 嗰條網址呢，就可以入到去下載啦。好啦，咁跟住呢，我哋就下載呢個 Berry Boot 啦。咁視乎你嗰個 Raspberry Pi 係咩嘅版本啦。咁最新嗰個呢就係 Raspberry Pi 3啦咁就下載呢個。咁呢個係 Pi 2同 Pi 3都識用噶啦，撳佢一下啦，等幾秒啦，然之後就開始下載啦。咁因為呢個咧係30幾 MB 嘅啫咁所以眨下眼，唰一聲就下載完噶啦。然之後入翻去裏邊睇啦。如果你係用 Google Chrome 嘅，撳開呢個箭嘴，揀在資料夾中顯示啦。咁因為我已經下載過幾次啦我哋啱啱下載嘅就呢個啦，喺佢個面撳右掣，你需要嘅就掃下病毒先啦。掃描完病毒之後咧，就 double click 爆開噶啦。好啦，咁爆咗嚟呢度。咁首先咧，我哋要將我哋預備好嘅嗰張 microSD 卡咧係 format 咗先啦要做個格式化。好啦，咁暫時唔好理佢先，你仲要下載第二個檔案。好啦，咁入咗你準備好嘅嗰張 microSD 卡入去你個電腦度嘅時候呢，咁你仲要做嘅呢，就係將張卡呢係格式化，無論你嗰張係新卡或者舊卡都係咁要喺 Raspberry Pi 3裏邊能夠 boot 得起用得到嘅呢，佢要求嘅係 FAT32呢個格式。咁你就唔好喺翻 Window 裏邊去做格式化，因為呢，你喺 Window 裏邊做格式化嘅話呢，撳開右掣揀格式化，佢可以俾你選擇嘅格式呢。唔係 FAT32嚟嘅係 XFAT 或者 NTFS， 咁所以唔得。咁要做嘅咧，你要下載另外一個程式，呢個叫 SD Card Formatter 4.0。咁你唔好下載住喎咁你嚟到呢度咧，係自己因應你嘅而家嗰個系統係 Windows 抑或係 Mac，就係下載唔同嘅 SD Card Formatter 嘅安裝檔啦。但係請留意，佢只係支援到32GB嘅卡嘅啫。如果你好似我咁樣係64GB卡或者甚至以上嘅話咧，呢個程式唔啱你。咁呢個程式有咩好呢？就係佢夠細，但係64GB卡或以上呢，要下載另外一個程式。好啦，咁呢個我當你係 OK 啦你張卡係32GB或以下，咁下載啦，當你係 Windows 啦。同唔同意佢嗰啲條款 ？Accept 啦，同意啦，咁下載緊啦。呢個因為好細，所以2下就下載完噶啦。幾細呢？6 MB。下載完之後呢，你中意嘅就 check 下病毒啦
然之後 double click 啦，爆開佢啦。開咗之後咧，撳 set up 啦，咁啊安裝咗佢啦。咁因為我安裝過噶啦，咁所以咧我就唔再裝啦。然後 double click 開咗佢啦，跟住佢叫你揀翻究竟呢度邊個 drive 係你嘅 SD 卡嗰個所在嘅 drive 啦。唔知嘅自己嚟翻檔案總管或者我的電腦嗰度自己睇翻清楚。我呢個係 N drive， 你嗰個未必係嘅。磁碟機 N。咁你睇翻清楚，格式化錯咗呢，可能你原本已經有資料嘅嗰個硬碟呢，就所有嘢鏟走晒啦，大災難嚟啊！做之前請小心。如果肯定呢一個係 SD 卡，自己為佢安個名呢，咁然後做翻個格式化啦。咁我呢度唔試啦，因為我張係64GB卡。好啦，咁64GB卡或以上咁點呢？喺呢度我俾個網址嚟，有教你點樣去下載呢個軟件。有埋關於呢個軟件嘅一啲嘅設定啊，咁等等，或者做嘅程序啊咁樣，成個安裝程序有晒嘅，你中意就跟住幅圖一路慢慢去啦，咁而喺佢裏邊呢，亦都有呢一個軟件 EASEUS 唔識讀叫做 Partition Master， 係免費嘅。咁佢有條 link 呢，就係連去呢個軟件嘅官方網站，就係呢個。叫做 Partition Tool 啊，咁你想轉繁體中文界面就撳開佢啦，呢度揀翻繁體中文啦。然之後你有興趣就睇下啲資料啦，同埋比較下啦。我哋而家下載就係呢個免費版本，咁佢有啲呢係要錢嘅一啲 Pro 啲嘅版本啊，伺服器嘅版本啊咁樣。咁撳下載，然後安裝，咁就 OK 啦。咁又係因為我裝咗啦，所以我就唔做啦。咁再提一次，下載呢個嚟做咩啊？係下載咗呢個呢，先至可以為你嗰啲32GB以上嘅 SD 卡嚟做格式化。好啦，咁我下載咗，我喺呢度。如果你裝完之後你唔知喺邊呢，你就係撳翻 Window 鍵啦，入到嚟呢個選單裏邊呢，咁你再睇翻呢度安裝咗嘅軟件啦。咁或者你係 Window 8.1或以上呢，可能嗰啲安裝咗嘅軟件就喺下邊嚟啦，就唔喺右邊啦。咁我將佢重新擺個位。我就擺咗喺呢度，你唔同嘅好啦，撳入去，要第一個 Partition Manager， 咁又係認翻清楚晒，因為你睇到晒你所有嘅硬碟，連嗰張 Micro SD 卡，咁我張卡呢喺呢度 N Drive 64GB，揾到你嗰張卡啦，肯定係啦，就喺面頭撳滑鼠右鍵，揀 Format Partition， 要格式化佢。咁就有 FAT32俾你揀，你中意嘅你打埋個 label 落去，譬如我個 label Raspberry Pi 3 64GB卡，咁呢個你唔使跟我嘅OK 完呢，就係你加咗一個任務落去啦，不過未執行，個任務喺呢度啊。若果要執行呢，撳 Apply， 咁佢就開始同你格式化嗰張卡啦。呢度問你呢，係咪而家要執行嗰個任務？啲格仔呢唔使剔咗嘅意思呢，就即係執行完任務之後呢，就同你電腦關機所以唔需要。Yes， 執行任務。咁好快就格式化完噶啦。好，快樂嘅時光過得特別快啊！好快我哋又已經格式化完咗啦。咁你見到下邊呢，我啱啱改咗名改咗 label 嘅嗰張卡呢。N Drive 已經格式化完，係 FAT32。離開前呢，佢同你 update 翻你各個磁碟機嗰啲資訊先，等佢，然後撳交叉離開，交叉埋呢個。好啦，呢種 SD 卡我哋買嘅呢間新屋已經間好晒房啦，我哋開始咧搬用具入去準備裝修啦然後將呢度裏邊所有嘅檔案抄去你嗰張咧已經格式化好嘅 Micro SD 卡嗰度，咁然之後就可以攞去你 Raspberry Pi 3嗰個盒嗰度，吉咗張 SD 卡，駁咗 HDMI 線，然之後就可以駁嗰個 Micro USB 攞電，有電到咧佢就會自動 boot 機，然後自動去安裝。好啦，咁我哋出翻去廳嗰個大電視嗰度睇啦。咁張卡亦都已經插咗入個 Pi 3裏邊。要留意咧，就係
個 Pi 3嗰個插 SD 卡嘅位咧，就同一般相機啊嗰啲咧唔同嘅，佢裏邊冇彈弓嘅，插進咗入去之後咧，大約就係咁嘅樣。咁進咗就已經係噶啦，佢就唔會係撳一下就係鎖住咗張卡，撳一下就彈翻張卡出嚟，就冇呢個裝置嘅嚇。咁我哋喺另外一邊嘅 USB 位咧，亦都已經插咗一個 USB 嘅 adapter， 就連接住我哋嘅 2.4G 嘅一個無線嘅鍵盤，就連一個觸控板。咁陣間咧，當插咗個 HDMI， 跟埋個 micro USB 攞電之後咧，一有電到咧，部機就會自動着。咁卡裏邊嘅嗰啲安裝檔咧，就會自動安裝呢個 Berry Boot。好啦，boot起咗啦。咁我哋計下時睇下要幾耐啦。咁啊，一入到嚟咧，有幾項嘢問你嘅。睇到啲滑鼠啊，各樣運作正常啊。喺下邊撳一下，試下個鍵盤，鍵盤都運作正常。咁上邊咧有幾樣嘢佢問你嘅，問你上下見唔見到綠色嘅 border？ 咁啊而家見到yes， 所以點咗上邊啦。咁另外咧，你嗰個 Pi 3咧而家係 wired， 因為用緊 WiFi。你嗰個網絡連線咧係用緊有線定無線？咁我而家係無線，所以我揀翻下邊啦，無線上網。咁啊，聲音方面咧就你會用 HDMI 定 headphone？ 咁我由得佢自己揀啦。其實就而家暫時係 HDMI 嘅，駁住電視。咁我揀翻 Auto 先。咁另外咧呢度就揀翻你個 time zone 呢個時區，撳開佢揀翻啦。應該係 Asia 嘅 Hong Kong睇下有冇先。有 Asia Hong Kong。咁你個 keyboard layout 鍵盤嗰個格式揀翻美國啦 US 啦。再試下睇下配唔配合到先。A B C D E F G 係 OK， 冇問題，就係咁多嘢揀啦。OK， 咁然後開始安裝啦，load driver 啦。然後揀翻你嘅 router， 你嘅密碼。好啦，搞掂咧，我哋撳 OK。咁佢開始駁上去 router 度啦。成功駁到上 router 咧，佢就問你要裝喺邊度。咁我哋就裝喺第一個啦。我哋裏邊嘅嗰張64G 嘅 SD 卡。撳 format， 睇下要幾耐啦。好啦，format完張卡咧，咁又成功上到網咧，佢於是有啲 OS 俾你揀啦。你要裝啲咩系統咧？咁仲要留意埋咧，呢度有3塊嘅。而家喺第一塊 Popular 最流行嘅一啲系統。第一個啦，個主系統啦Debian Jessie 呢個 Raspbian 嘅 OS。好啦，經過咗大約5個字咧，就下載完第一個主系統啦，就係呢個 Raspbian 嗰個 OS。按 OK， 然後 reboot。佢呢個 multi boot 嘅系統咧就叫做 Berry Boot 啊。入到嚟咧，你仲可以揀嘅 Edit Menu， 而家就得一個。同埋咧，佢有個唔好處咧，就係佢唔可以一次過下載你所揀嘅嗰一紮系統，佢要逐個下，逐個裝，再加 OS 咧。只要你而家上到網咧，呢度就會有嘢睇啦。第二個 OS 加埋個 Kodi 落去啦，呢個就係嗰個播片嘅系統啦。OK。睇嚟呢個就會快好多啦。頭先 Raspbian 嗰個主系統咧就超過1G， 呢個咧就113 MB 啫，大約係1/10。
好啦，經過完大約5分鐘左右咧，就下載完啦呢個。咁同埋今次咧同上一次唔同啊，佢冇要求我 reboot， 咁我可以又再加新嘅 OS 落去啦。着咗顏色嘅就你已經裝咗嘅系統。咁呢度我仲記得有個 KitKat 啦，係咪 Android KitKat 裝埋呢個啦。咁同埋呢度咧，佢話俾我聽，而家咧大約仲有55G 嘅空間。裝完兩個系統之後啊，我將係64G 卡。咁呢個咧就212MB，比剛剛嗰個多媒體播放系統咧就多1倍。好啦，咁下載完我哋再加系統啦。咁到而家為止咧就係過咗大約9個字到啦。咁其餘嗰啲系統有興趣就自己裝嚟試啦。咁就跟住去第二塊 Others， 裝呢個啦 RetroPie 3.6 800幾 MB， 即係都有排等噶。好啦，開始下載800幾 MB， 實際要幾耐唔知啦。好啦，我哋轉頭翻嚟。好啦，咁終於搞掂啦。咁4個系統夾埋咧，大約淨係下載時間咧用咗1個鐘頭左右。咁另外仲有竅門咧，想同大家分享下嘅就我64G卡。當我 format 好晒，掟晒啲安裝檔落去之後咧，就最初第一次咧係着呢個 Pi 3諗住安裝啦，係咪？咁但係個 Pi 3咧就冇嘢睇嘅，電源燈照着，但係撥唔起，畫面係黑掹掹。咁試得幾次之後，最後點解決呢？最後咧我就去用翻呢個 SD formatter 重新 format 一次，但係 format 完之後咧就會係呢個 EXFAT 嘅格式嚟嘅，咁就唔係 FAT32嘅。然之後我再用翻呢個 EaseUS 嗰個 Partition Master， 再重新 format 一次做呢個 FAT32， 跟住將嗰啲安裝檔咧掟翻晒落去就 OK 翻。咁即係如果你遇着咗電源之後都冇嘢睇，安裝唔到嘅話咧，咁你都可以試下呢個方法。我諗另外想講下呢個 Berry Boot Menu Editor 啊，咁佢裏邊咧都有幾樣嘢可以做嘅。第一咧就係你揀啦，譬如我比較常用嘅就係呢個，我嚟睇戲多嘅咁。咁你揀咗佢之後咧，呢度你可以 set default。咁每次當着機嘅時候咧，佢預設就係入呢個系統啦。咁另外咧，你仲可以係 edit config。咁我唔知仲記唔記得咧？之前嗰集咧係曾經出過，就係當你個 Raspbian OS 係出現一條粗嘅黑邊嘅時候咧，我哋係用咗啲比較麻煩嘅方法，要開 terminal 啊，要成咧就入到去咧要打指令係嘛，然之後咧先至將嗰個 config 嘅 txt 檔案入到去裏邊改嘢。而家呢個唔使啦，而家呢個你直情入去就揀翻呢個 config.txt， 已經可以喺呢度改啲嘢。咁所以有咩問題嘅時候咧，可以喺呢度去改翻 set 翻。咁另外咧，佢係仲可以做 backup 嘅，即係你某一個系統你而家 set 好晒啲嘢㗎啦，下次你再裝嘅時候你唔想又 set 一次㗎啦，咁你可以 backup 咗佢。咁有得揀嘅，可以成張 SD 卡 clone 咗佢啦，或者 export 做一個 single 嘅 image 啦，可以揀儲喺邊度啦咁樣。咁因為咧我哋個 Pi 3咧仲有幾個嗰啲 USB 嘅 port 位嘅。咁你可以插隻手指落去啊，或者插個外置嘅硬碟落去啊，咁你將你啲系統 backup 起嚟都得嘅。咁佢多咗呢啲嘢玩。好，就係咁多。咁跟住嚟緊幾集咧，我會開始玩呢個啦。呢個即係個 Kodi 啦 7.01， 開一個 set Kodi 嘅教學啦。然後再下一集咧就係開一個 set 呢個 RetroPie 遊戲平台嘅教學啦。同埋教大家點樣將嗰啲遊戲嘅 ROM 咧掟翻晒落去，分門別類。咁最後咧就會係開始試玩呢個 Android。好啦，咁因為聽到有啲網友咧都已經係買咗呢個盒噶啦，咁喺度等緊玩噶啦，咁一齊玩一齊交流啦。好，下一集再見你。咁仲未訂閱嘅請你訂閱我嘅頻道啦。咁密切留意新嘅一集。OK，
咁呢集安裝教學咧就係咁多先。咁我哋即管試下咧 reboot 翻入去個主系統，然後我哋就完咗呢集啦。拜拜。